為者寶林啊，嚟到新都城，聽講呢，今日啲超級市場俾人搶購一空啊！咁啊，過嚟望一望先，唔知樓上嘅狀況係點樣呢？啲嘢食就少啲咯，冇乜凍肉剩啦。明顯呢，今日嘅人流呢係多咗好多啊！簡直係刺激經濟啊！唔知 Uni 又點樣呢？哇！你睇下個麵包架，同埋前面排隊人龍，望下冷藏食品個架先。好多都吉晒啊！哇！你睇下平時賣饅頭啊、燒賣啊嗰啲，好彩呢邊仲有啫。哇！啲蛋，哇！你睇下呢度啲凍肉，乜都冇晒啊！連呢間麵包鋪平時8點先做優惠嘅，乜都冇晒啦。咁基本上呢 Uni 其實都係一間比較貴價少少嘅超級市場啦。唔知其他又點樣呢？去景林村嗰間百佳望一望先。嚟到啦，景林村嘅百佳。啲蔬果，個藥架，啲廁紙，個米架就都仲有米嘅，少咯。啲油就少啲咯，而啲即食麵就補緊貨。去埋新都城3期間惠康望下先，唔知間惠康貨物又齊唔齊整呢？哇！呢度人龍都唔少喎，個肉架，啲罐頭，好吉啊！啲米就都有嘅，少啲咯。啲油就都有嘅，少啲咯。哇！呢度廁紙夠多啊，唔使擔心去廁所嘅問題啊。咁啊，呢邊都少啲，呢度係排隊嘅人龍啊。呢個係寶林村啊，睇下入邊間百佳點樣先。呢個係寶林村嘅百佳啊，閂咗啊，提早閂喎。咁呢就有人同個 staff 喺度爭執啊！即係佢覺得有冇搞錯啊？咁早閂咁樣啊！好啦，唔影啦。咁剛才個客人呢，就同個 staff 去理論啦，就話：喂，你寫明8點半先閂嘅喎，咁樣。咁啊，而家都未到8點半，先8點鐘，你又唔俾人入咁樣。咁啊，喺度爭拗啦。不過其實冇得好講噶啦，你入到去都冇嘢買，乜都賣晒啦。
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去埋惠安園嗰間惠康啦。哇！連啡粉個麵包架都空空如也。嚟到惠安園啊！佢間百佳都冇開喎。哇！提早閂門唔通？係啊，佢個疫情嘅問題呢，由2月24日開始呢，就8點鐘閂啊。咁啊，順便望一望入邊啲架都好吉嘅，其實。哇！有人着晒防護衣咁樣喎，做乜鬼啊？你話？哇！原來消毒緊啊！我見到佢呢揸住支消毒嘢喺度噴下嘅，原來。OK， 咁好似有啲事情咁樣，唔通有人確診？有啲驚添。哇！你睇下，真係支嘢噴下㗎。好啦，走啦。好啦，基本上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你都見到啦。咁啊，惠安園惠康消毒緊啦。寶林村嗰間百佳呢，就提早閂門，又唔知咩事啦。咁另外就新都城嗰兩間超級市場呢，都可以話係爆多人啊。尤其就係三期嗰間惠康啊。咁啊，貨物就唔算太齊㗎啦，全部都。咁啊，睇下你要啲乜嘢啦。咁廁紙就3期都仲有好多嘅，即係3期惠康。咁啊，廁紙嗰啲好似唔知 Uni 有冇得賣嘅呢？咁 Uni 好似賣食品比較多嘅。咁啊，嗰啲凍肉櫃啊，嗰啲其實都好多，即係有好多貨都開始缺貨㗎啦，已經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就係景林村啦。你見到個藥架都真係幾誇張啊！嗬，唉，咁好啦，咁啊呢段片嚟到呢度先，咁啊多謝陳肇始啦嚇，咁啊呢個搶購潮又再開始啦，好，拜拜。